嗰啲奶用得好咧，自然就好香好滑噶啦。滑到咧真係唔係講笑，一種粉做晒㗎啦。滑到咧嗰個程度係點咧？啱啱好可以冧喺一隻手度，又未去到斷，試翻啖先。超滑唔係講笑，試一試下。雖然話知好唔好食咯，夠晒香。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歡迎又翻到嚟叻仔廚房。嗱，今集我哋咧就會整翻一個好啱夏天食嘅一個少少甜品啦。咁佢就叫馬豆糕，材料非常之咁簡單，喺晒我哋台面呢幾款嘢嘅啫。咁我都準備好晒其他嘢咧，都稱好晒俾大家。咁啊，方便大家咧做到一個香味更加之濃啦，啲份量更加之容易掌握，唔使話有呢個又165毫升減咗一半之後又有啲剩咁麻煩啦。好啦，咁啊即刻就嚟啦，我哋講咗呢啲馬豆先。佢有啲咩功效呢？咁其實佢好啱夏天飲嘅，因為佢可以清熱解毒啦、通便潤腸啦、補腎補虛，仲有利尿、消腫、去濕等等功效嘅。咁呢一啲馬豆咧就已經浸咗4個鐘噶啦。咁啊浸咗4個鐘之後咧，你會見到佢咧係都好容易可以俾你拍得開嘅。咁而呢啲馬豆嘅真身係點嘅咧？就係咁嘅樣啦。呢一包嘢就10蚊都唔使。咁現時嚟講咧，喺香港嘅雜貨店咧都比較難係買到啊。咁買嘅時候我就淘寶買翻嚟嘅，呢度就有1斤啊，好似咁啊10蚊都唔使港幣啊，圍起上嚟。咁用嘅時候，我哋先去磨咗兩嘢啦，洗乾淨咗佢之後咧，就由得佢浸。室溫嘅環境下咧，大概浸4個鐘頭到，就可以去到呢一個地步噶啦。咁豆嘅份量有幾多？我呢度咧就浸咗120克嘅，因為120克咧算係比較係有多些少豆嗰個效果咯，咬落去。咁啊，即刻咧煮咗佢先。咁煮嘅時候要幾耐到呢？一般咧就睇下你浸咗啲豆幾耐。我呢浸咗4個鐘頭嘅豆咧，大概咧就煲佢半個鐘頭左右就 OK 噶啦。咁喺煲佢嘅時候咧，我哋最好加快速度咧，就冚翻少少蓋，留翻個辣，因為佢咧隨時會滾起嘅。大概半個鐘頭到啦，用個中細火嚟滾佢就 OK 啦。咁一邊烚豆一邊咧，我哋趁呢個時候咧就要溝埋呢一堆嘢就 OK 啊，得幾款嘢，非常之咁簡單嘅。咁呢一堆嘢係乜嘢嚟呢？呢度100個克嘅鷹粟粉，即係平時我哋以嚟煮餸嗰啲就 OK 啦。2罐165毫升嘅椰漿，咁啊即刻加落去先啦。嗱，咁啊絕對係冇任何多啊少噶啦，咁啊方便大家去磅啦。OK， 嗱之後呢一個1罐裝嘅黑白淡奶，咁做出嚟咧香啲滑啲，咁啊成罐倒落去啦。冇記錯160毫升啊！咁其實都唔使點樣準唔準確嘅，170啊都唔會爭得太遠嘅，落埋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順住個勢咧喺呢邊用啲生粉咧落去，咁啊逐少去撈一個生粉芡出嚟，係啊，不過生撈，咁啊小心啲，慢慢咁去撈佢咧，你會方便啲就手啲，冇咁容易起沙嘅。撈勻咗一次嘅粟粉之後咧，保證你一定會有唔多唔少都有啲沙粒噶，所以我哋咧盡可能都隔一隔佢先。係啦，咁啊個效果啊即刻會出到嚟，有少少嘅點樣到，咁啊順住個勢啦。我哋呢度仲有一啲牛奶，咁呢度咧330個 ml，咁啊你買翻1盒嘅紙包奶就 OK 嘅。咁我哋而家開稀咗佢咧，有個好處咧就係你一陣再去加熱嘅時候咧，佢冇咁容易會起漿啊、窿底咁樣啊，因為我哋已經係先撈咗呢個膠質呢個效果噶嘛。咁我用嘅係呢一個全脂牛奶，全脂牛奶做出嚟咧會香身啲。咁你見到啲豆咧，呢個馬豆咧真係幾耐火噶，所以咧一定要係浸到佢夠透啦，你先至好去烚佢。烚咧，你真係我浸4個鐘頭先至去到呢個地步，都仲係好似有少少口感咁。你可以繼續烚嘅，烚到佢爛都 OK 嘅。不過我覺得咧，嗱而家呢個口感咧係最好嘅。咁你起碼見到佢咧啲白色咧冇晒，撳落去咧你可以咬得斷，粉粉地嘅，咁就為之 OK 啊。咁我哋可以隔水備用。製作糖水，首先咧我哋準備400毫升水啊，就咁常溫水 OK 嘅啦。咁我哋就要等佢水滾先。水滾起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埋呢一度啲砂糖。砂糖咧就150個克啊，係啊，咁啊大概係一個細碗仔咁上下啦。咁我哋首先咧溶咗佢先。
用好咗啲砂糖咧，我哋加翻個格西落去，攞翻我哋呢一班生粉啊、奶啊啲嘢，稍為撈一撈底，咁啊直接喺呢一度咧就可以隔多一次噶啦。咁啊放心一樣嘢，咁你可能覺得喂落咗牛奶落去滾熱咗會唔會快啲啊？其實咧個效果咧會有分別嘅。咁啊雖然你嗰個可能會快啲，但係我呢一個咧就比較穩陣啲，但係咧就會滑身啲咯。咁同埋加熱嘅時候咧，我哋記得咧一定要刮下邊啊咁樣，同埋咧要夾翻一個好細嘅火，咁啊唔使等佢滾起嘅，咁啊好快脆嘅啫，大概我諗2-3分鐘佢開始咧變到呢啲糊身嘅，咁啊最驚佢係黐底啫，係啊，咁你話順唔順時針咧，其實都唔會話太大影響嘅，咁啊直到我哋咧喺中間度見到有少少泡起咧，證明咗啲生粉熟就 OK， 開始見到佢開始起泡咧，起咗啲bubble 咧，即係啲泡泡咧，咁我哋可以較下最細嘅火力，咁啊先落咗一大半嘅呢啲馬豆先，咁我哋一路咁去撈勻佢喎，啊之後咧我哋就再落埋呢度啲少少，所以120克咧其實就會叫做比較多啲。嗱，咁我哋咧稍為撈得勻佢，咁我哋呢一個馬豆糕嘅漿咧就已經差唔多啦喎。嗱，你見佢係咪好滑身啊？係咪唔會話起晒泡啊？就算我撈埋一齊都唔會嘅。嗱，咁就 OK 啊，咁我哋起得噶咯喎。嗱，咁我呢個就是但揾個可以裝到1500毫升左右嘅一個玻璃盒嚟裝嘅，係啊，咁你自己因翻你自己個盒個份量幾多啦。嗱，咁我都幾準啊一個份量。因為其實一般嚟講咧，生粉水大概嗰個份量都係1對10咁上下嘅啫，你唔會話差得遠咧就 OK 啊。嗱，咁啊而家我哋呢個步驟要做啲咩啊？就係要將佢放涼翻，之後咧就再放喺雪櫃，咁樣等佢凍凝固，咁我哋呢一個馬蹄糕就完成噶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點樣去加快咧？一你可能揾對筷子啊，攝一攝底啦。第二樣嘢，我就會揾個風扇出嚟去吹佢，因為佢咁厚嘅嘢咧都要啲時間啊。咁我哋整好咗，再俾大家睇。各位網友早晨啊！咁啊呢個馬豆糕經已雪咗過夜啊！嗱，我哋一齊望下個面咧，其實佢只要攤凍咗咧，基本上咧佢都會收縮咗咧，會離邊嘅，唔使話咁黐邊啊，容易甩出嚟咁。我直接咁樣嚟啦。嗱，佢已經甩咗邊噶啦喎，咁啊睇下佢嗰個樣係點嘅喎。嗱，夠唔夠滑身啊？都令面嘅，唔係講笑啊！不過佢個韌力唔係好夠嘅。如果你落嗰啲係魚膠粉咧，就會好啲，就會有韌力啲，即係彈性啲、Q 彈啲。你望到呢個咁嘅pan咧，好容易甩嘅啫，所以唔使話掃啲油落去咁樣已經甩得出嚟嘅啦。咁可以睇下個面咧，嗱佢個彈性就咁嘅，都 OK 唔錯啊，生粉都幾方便。嗱，咁我哋切嘅時候咯，咁我哋抹一抹把刀啊，保持少少嘅濕潤。咁樣咧，我哋喺中間 cut 落去，咁啊方便大家望到嗰個狀態係點樣樣咧。嗱，cut 咗落去咧，佢都有啲黏刀㗎，咁啊抹一抹佢。喺呢嚿啊，睇正中間會好啲啊，係咪好滑又簡單？我哋望下佢有冇氣泡啊，會唔會係好鞋？個質感就咁，所以都幾方便做啊。好啦，咁啊，俾翻少少嘅伴碟，加翻呢啲咁嘅西芹葉，咁叻仔牌咁簡單嘅一個馬豆糕就完成咗噶啦。嗱，真係好震嘅，唔係講笑。同埋咧，你望落去咧都幾滑身係嘛？嗰啲奶用得好咧，自然就好香好滑噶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呢個咁簡單嘅甜品啦。如果喜歡食譜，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頻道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啊，滑到咧真係唔係講笑，一種粉做晒噶啦。嗱，滑到咧嗰個程度係點咧？啱啱好可以冧喺一隻手度，又未去到斷，試翻啖先。超滑唔係講笑，記得試下。雖然話知好唔好食咯，夠晒香，好嫩口。早晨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係有涼血解毒功效又容易整嘅桂花馬蹄糕。依家一齊出發，買咗馬蹄先啦！